雞蛋液倒落啲飯度，瞬間就可以變美食。我哋一齊嚟睇下。大家好，我係啫喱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。咁今日條片咧係同飯有關嘅，咁梗係準備定一碗飯先啦。另外一個主角蛋蛋就係雞蛋啦。咁我會用3個雞蛋嘅。而家將雞蛋打咗落個碗度，跟住打散佢，將佢變成蛋液。將打好咗嘅蛋液倒落啲飯度，跟住咧就將啲蛋液同啲飯撈勻佢，咁樣會令到每一粒飯咧都包住喺蛋液入邊嘅。撈勻咗之後，擺埋一邊備用。跟住我會切少少嘅紅蘿蔔，咁我先將佢切成一片片嘅厚片啦。跟住咧就將佢哋切成一條條，然後將佢哋切成一粒粒。切好咗之後，都係擺埋一邊備用先。我仲準備咗1盒嘅午餐肉啦，咁我會將佢切成厚片，然後將佢哋切成粗條。再然後就係將佢哋切成一粒粒啦。切好咗之後，擺埋一邊備用啦。而家我會校埋味先，費事一陣間手忙腳亂。咁我會用1羹嘅糖、3羹嘅豉油同埋1羹嘅蠔油嘅。將所有嘅調味料撈勻佢，擺埋一邊備用啦。煲滾咗啲水先。另外我準備咗啲粟米粒同埋青豆粒，咁將佢哋一齊倒落去飛水，大概1分鐘左右就可以撈起噶啦。燒熱咗啲油之後，將之前切好嘅午餐肉粒倒落嚟。我會用一個半煎炒嘅方法，炒到啲午餐肉粒好香嘅。將佢哋炒到微微地有啲焦就差唔多噶啦。咁我哋可以將之前灼熟咗嘅紅蘿蔔粒、粟米粒同埋青豆倒落嚟，炒勻咗佢之後就可以滗起去，擺埋一邊備用噶啦。再一次將啲油倒落鑊度燒熱佢，然後將撈好咗蛋液嘅飯倒落個鑊度，盡量快手咁樣將啲飯呢就炒鬆佢。呢個動作呢係可以令到啲蛋液包住每一粒嘅飯。而家呢係已經睇到啲飯係炒到粒粒分明噶啦，咁就將之前校好咗嘅調味料啦，逐次咁樣倒落嚟，一邊倒一邊炒均勻佢。而家將之前炒好咗嘅配料呢都倒埋落嚟，一齊炒勻佢啦。哇，已經聞到好香啦！淨係聞到啲味已經超級想食啦。等我快啲將佢上咗碟先，熱頂唔順啦，好肚餓啊！你哋係咪都好想食呢？咁就不妨試下整啦。如果你都中意我嘅影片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仲有訂閱我嘅 channel 啊，記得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